大部分都有毒啊。哦，103，咦？咪好似 miss 咗個郵箱嘅。香港人都唔知邊啲係外勞。樟腦係啊，樟腦嗰啲金銀花咯，菊花好似冇問題，但係菊花一隻銀菊露啊，有隻叫做銀菊露咧，有金銀花有菊花咁樣就唔飲得，普通菊花茶 OK 嘅，係咯，係應該可能係應該唔少人有嘅，應該呢樣嘢我認知就。係啊，買最緊要咧，因為金銀花唔係貴，唔係平嘢嚟嘅。有啲鋪頭啲24味未必有金銀花嘅，或者落好少嘅，咁嗰啲就 OK 咯。頭先好似忘記咗睇嗰個箱。我上次講過，上次有講過天水圍個公園咧有雞蛋花定唔知乜嘢係。都係對蠶豆症有影響，聽過。其實啲大陸嘢都係飲得，即係偏敏感，係咯。其實應該唔係太過嚴重嘅，你唔係飲太多的話，但係啲食藥就唔同嘅，食藥你定期食，但係即係講西藥啊。但係西藥就比較冇咁危險啦，因為通常都知道邊啲食得邊啲唔食得嘛，因為。啱啱好似睇漏咗呢個箱，唔知有冇俾人投訴？係啊，通常講得出，只有知道 PD 咧，啲西醫咧會知道咩㗎啦，知道咩事㗎啦。10啊，係啊，唔該你。啱啱好似唔記得睇咗郵箱。如果再嚴重啲要輸血咯，我知道要。但係so far未試過，因為呢個蠶豆症咧，就對我身體係咯構成咩問題啦。24味就13蚊啦，五花茶就應該飲得嘅，五花茶應該飲得嘅。銀菊露一定唔飲得啦。咁我買火麻仁我唔知飲唔飲得，火麻仁亦都唔知咩嚟，因為我都24味就主要係一種金銀花嘅嘢啦，叫做露露。呢個啲郵箱好雞啊，係啊，真係好雞啊，其實真係。頭先睇過，好似有睇過，但係好似已經忘咗，因為我冇打到10字啊，咁樣我就可能有機會睇漏嘅，其實。露露啊 ，Lulu， 你唔好當我 Lulu。10號跟住好似就係到7號。見好似有啲擺攤檔出嚟，好似幾得意。呢係咪街市啊？屬於糖水15蚊碗，
哦，呢係歐多亞嘅街市啊，算係戶外街市。牛雜飯30蚊，點解？哦，你都有，你個侄都有蠶豆症，但係佢唔可以接觸嗰啲吸濕豬。可能嗰啲樟腦啊，樟腦啱啱講嗰啲。可能嗰啲吸濕豬仲有嗰啲叫做樟腦嚟，我哋叫做令到啲昆蟲唔接近啊。咁啊，啲樟腦就係蠶豆症人士唔吸得嘅咁樣咯。咁啊，吸濕豬可能有一啲叫同時間有埋嗰啲驅蟲嘅功用啦，我哋可能所以就唔得啦。應該同埋都好細碗嘅，我諗下應該30蚊。呢埲牆後邊咩嚟嘅唔知？呢埲牆後邊睇下 Google 先。係澳門體育綜合體啊！呢樣嘢後邊啊，金絲餅店好似好耐歷史咁嘅樣喎。啲字仔都已經搲嚟搲斜啦，點解？有啲西米露咖啡飲啦，或者叫做菊花蜜6蚊杯，菜蜜有冇咧？冇菜蜜。啲超級市場應該啲嘢平嘅，睇下有冇啲凍嘢飲埋先。幫襯呢啲好似好，呢啲過癮啲好似感覺上。買支凍水都好啊。今日嘅預計消費應該係大概100蚊嘅，因為我頭先已經攞咗100蚊咧，攞去食嘢，找錢佢找咗澳門紙俾我。普普通飲啲烏龍茶算啦。唔該。呢個雞公嘅23啦。去望一望我個樣咧，我見佢收銀嘅地方咧，佢望一望我之後望我睇下找咩錢俾我，我用澳門紙找咧，又找翻一個港幣2蚊俾我。澳門有乜嘢電子支付有支付寶啦、微信支付啦、中銀二維碼啦，澳門通都有個手機 app 嘅。
咁啊，澳門通即係澳門通就八通啊，即係有綠色啲卡嘢。有時我掟出嚟俾大家睇先，掟唔到。係呢張嘢啊，綠色呢張嘢。係呢張澳門通嚟嘅，呢張嘢啊，呢張嘢都有呢張嘢都有手機 app 嘅，咁呢一個都可以用呢個澳門通嘅 app 嘅電子支付都得嘅咁樣咯。至於呢幾樣啦，我諗係咯。佢有微信支付啦，知道係啦，有好幾種啦。咁我就覺得永遠都係有啲實體嘅澳門嗰啲澳門通就好用好多，我自己咁覺得啦。攞張嘢出去拍一拍咁就得啦，咁樣我覺得最方便，唔使我再揞部電話出嚟啊，搞咁多嘢啦。不過應該大家都知我澳門通樣嘢係咯。咦？奇怪啦！應該呢度嚟嘅喎。和樂大馬路及呢個比約航街啊，諗住使埋有啲澳門紙咯，諗住今日應該都使得到嘅應該。菲臘士行，我之後開支茶先。應該我諗下次應該有排都唔會過嚟澳門嘅。不過話時話，今日嘅天氣好舒服啊，我覺得好舒服，冇乜太陽。我都有啲自助火鍋嘅。138，因為食個晏晝餐大概40零蚊啦，呢度就跟飯或者熱嘢飲，就配埋啲油菜，好似都OK 平。我對面先。
呢個其實啲郵箱好乞人憎嘅，呢個編號分得咁開，佢編號咧成日咁矮咧，好難影啊！啲大嘅郵箱就係咁嘅，佢正角落頭好細隻嘅，咁啊7號啦，唔該晒係。咁跟住7號就9號。又係中文好人。澳門仲有電話亭，佢啱啱嗰個郵箱係買埋郵票嘅，可以咁啊。電話亭係咪附近都有電話亭？我冇乜印象喎，冇乜印象。頭先郵箱隔離嗰個係電話亭嚟嘅。係啊，係嘛？你先。咁啊，電話亭係都係澳門電信公司嘅啫，應該都係。係啊，香港電話亭都拆得就拆，係啊，係啊，隔離嗰個係啊 CTM 啊，呢個係啊 CTM 即係澳門電信。咁啊，香港之前有一個渣打花園啊，嗰度有一排嘅電話亭咧，而家好似得翻之前有一排嘅。即係有好似有4、5、6個嘅，俾啲賓賓咧喺度打電話翻去鄉下嘅咁樣啦。而家好似得翻1、2個，即係嗰排電話亭得翻1、2個。同埋而家見到香港有電話亭咯，我都好懷疑嗰啲電話亭其實係咪真係用唔到？如果香港嘅電話亭好似係 PCCW 啊，好似最主要係 PCCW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咁啊呢啲紅色嘅呢啲其實都係擺郵件嘅，擺餸嘅，俾郵差暫時擺啲餸落去啦，唔使孭住咁多餸落去啦，唔使孭住咁多餸周圍每棟大廈咁樣行啦。咁啊，香港就係用紫色啦。咁啊，呢度呢個澳門嘅郵政就所有無論你係暫擺啲餸件又好，攞去寄餸嘅郵箱又好咧，都係紅色嘅。咁啊，呢度係其中間分局啦。佢舊式啲咧，佢都唔係黃風球啦，舊式啲係咁嘅樣嘅。都係圓柱體嘅，但係而家好似冇啦，應該都係咁嘅樣嘅舊式嘅郵箱。同埋呢度都有得寄餸嘅。咁啊，以前咧電話規定咧，便利店入邊咧要有個入錢嘅電話，而家冇啦，係啦，而家冇啦。澳門郵政
咁啊，隔離嗰個就係福德古廟、福德祠、石錦當有嚿，係見到人又冇。咦？咁行嘅？